Hello，我係 Mike， Hello，我係 Sylvia，追求生活品味，梗係聽 S&M on Live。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S&M on Live，有 Sylvia 同埋阿 Mike。大家好。記住啦，開我哋嘅節目之前咧，記住撳定個鐘仔，咁可以提醒大家每一次我哋有新節目嘅時候咧，大家都會第一時間知道嘅。今集好緊要，因為好多靚女要同大家講啊。冇錯啦，我哋今次講嘅唔係靚女咁簡單，我哋講叫做性格女神，係有味道嘅一啲女星嚟㗎。係啊，睇下係咪你心目中嘅性格女人先。第一個有羅蘭姐，話唔係講笑啊！羅蘭姐今年已經咧係91歲噶啦，我哋細細個開始睇佢噶啦。你係咪啊，乜哥？我都係啊，因為有睇粵語場面大㗎嘛。羅蘭姐嗰啲女朋友啊、母女角色啊，真係睇到我哋都驚㗎。當年咧，佢就係以咧好細個啊，應該中一咧正式就係簽約做演員明星嘅。嗰陣時咧好少嘅呢一種型格咧，即係少少混血兒嘅角色咧，佢係真正混血兒，因為媽咪係一個印度人啦，亦都因為咁特別嘅形象咧，就好容易咧就令到佢喺電影裏邊咧就一個非常之好嘅發展。不過你有冇發覺佢做角色咧，一般嚟講都唔係好討好嘅？係啊，因為當時阿羅蘭姐話啲電影公司嘅老闆就係要指明要佢做啊，因為話佢鼻高眼大，呢啲係似惡人啊，幾慘啊！係啊，唔係做西宮咧，就係做啲舞女啊、惡妻啊嗰啲咁樣樣啦。咁同埋咧，嗰陣時佢已經開始有啲性感嘅打扮。你睇下羅蘭姐呢一身嘅 bikini 咧，哇！真係展露到佢好靚嘅身材。但係喺嗰個年代咧，即係咁保守嘅年代咧，其實我相信佢同阿琴姐啦，兩個都應該食咗唔少多負評嘅啦。如果好似今時今日咁咧，真係哇，真係唔知點算。但係嗰陣時佢哋都好敬業熬業嘅喎，你覺唔覺得？冇錯啊，因為我發覺羅蘭姐冇接到咩角色，佢都係放出100%，所以佢話真係佢扮母女、扮呢啲唔好嘅女士或者咩角色咧，即係做到入型入格。佢自己都話訪問中，以前後生啊喺街裏邊俾人指手指㗎，好慘㗎。記唔記得當年金庸小説裏邊有呢個裘千尺嘅角色咧？羅蘭姐都係演咗嘅。哇！呢一個咁嘅造型，我覺得佢當時一定要有好大嘅心理準備先可以做到啊！當時我喺外國睇呢個角色嗰時候，我見到我自己都驚啊！羅蘭姐喺個訪問裏邊都話，佢化完呢個妝，佢自己都嚇得一跳，認唔到自己啊！好多靚女基本上係唔會接呢啲咁醜樣嘅角色，到後期佢拍電影做埋龍婆，你睇下冇一次角色係靚，但係你見到佢次次都係肯做啊！即係呢啲要俾啲掌聲俾羅蘭姐，真係呢啲真係為藝術同埋佢真係有自己嗰種性格，所以話羅蘭姐無論去到咩年紀，你都見到羅蘭姐都覺得好真實，好有嗰啲叫演員道德，所以我話呢啲性格啊，真係要可以封佢做女神級啊！同埋佢由細到大都係天然美，我覺得佢冇微調，信唔信咧，米哥？絕對相信，因為覺得依家到而家，你覺得阿羅蘭姐90多歲都係咁自然，同埋個人好俾你感覺好真實啊！呢樣嘢先係話齋唔使僭建㗎。係啦，好啦，跟住我哋要介紹另一位咧性格女神啦，佢就係姚偉姐姐，大家記唔記得啊？當然啦，諗起佢，大家必定會諗起咧。當年佢同阿富商趙世曾先生呢個未婚誕女嘅事件啦，到而家都有人講緊嘅喎。我反而冇喎，因為當陣時我唔喺香港，我反而因為喺影展上邊咧睇咗姚偉姐姐一部叫做金大班最後一夜嗰部戲，哇！當陣時我覺得，哇！呢位我咩影星嚟㗎？真係都唔似做戲嘅，完全好似係。即係揼冚好勁嘅呢部戲，所以我認識咗姚偉姐係喺呢部電影裏邊嘅。係啊，我覺得佢後來佢喺無線啦拍咗啲電視劇啦，其中有一部叫《奮鬥》啦嚇，都係好有女人味嘅，即係佢嘅靚嘅氣質咧係嚟自佢嘅女人味。你哋見到佢後期啦，即係到近照啦，甚至最近喺小紅書佢女 po 上去咧，你見到佢個樣都冇乜走樣嘅喎，都係當年嗰種好有女人味嗰種感覺嘅，咁所以呢一種嘅氣質咧，又未必喺其他嘅女明星身上咧係揾到嘅喎。難啊！我都係姚偉姐，因為佢本身係上海人啦，咁又係做過歌星，唔知點解覺得佢個閲歷好好喎，同埋你覺得佢講故事啊，好似佢講乜你會相信呢一啲，又係做或者性格非常之豐富嘅一種叫演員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係難得一見嘅，我中意嘅叫做女神啦。
同埋佢把聲好磁性嘅，你覺唔覺得？係啊，好，佢一講嘢咧，你好似即刻要留意，咦，佢講嘢咯喎，係咁樣嚟 grab 到你嘅 attention，你嘅眼球。所以我話呢啲演員唔係靠V 面啊，微調嗰啲女星嚟嘅。好有自己嘅 character 啦。係跟住呢啊，位咧都係好有 character 嘅，佢就係顧美華啦，唔知大家記唔冇錯啦，記得？今年咧就係74歲啊，大家必定會記得咧，當年佢嘅第一部電影叫做《似水流年》，係1984年嘅佢嘅第一部作品嚟嘅喎。冇錯。我當陣時亦都喺外國嗰陣時，我亦都喺呢個影展裏邊睇佢，即係我覺得佢喺裏邊俾我吸引我嘅地方，佢唔似做緊戲，即係好似一個好平凡得嚟，但又好真實嘅一個角色咯。咁當陣時佢唔係一個好啲話係好，即係俾你哋講嘅好 sharp 啊。不過唔知點解佢留喺我心目中呢位女演員咧係非常之深刻嘅印象。咁後尾我翻到嚟香港先睇翻佢啲舊戲，哦，原來係咁出名噶佢。其實佢就早期咧，除咗拍電影之外啦，亦都拍過好多電視劇，尤其是幫香港電台啦拍一啲《獅子山下》啦，甚至喺 TVB 拍咗呢一部嘅叫《天倫》嘅電視劇啦。後期咧，其實你見到佢咧，亦都進軍咗去做舞台劇嘅。最近呢幾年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每一次佢揀嘅角色，我覺得顧美華係幾識揀一啲角色俾自己，即係每一次佢做嘅角色都係好啱佢，就唔會做一啲唔係佢嗰個氣質嘅一啲角色咯。咁所以呢一個我覺得都係佢嘅成功之處嚟嘅。絕對同意啊！我絕對同意啊！你見到佢後期咧，就將佢一把長頭髮就剪咗去一個短頭髮啦，咁個感覺都幾好睇啊！嗬，好爽啊！同埋你會發覺佢越係越容易表現到自己嗰種叫做性格，同埋嗰種叫做個人嘅魅力啦，唔會為咗把頭髮揈來揈去搞。咁我覺得呢啲演員嗰種自信心咧係表露無遺咯。嗱，Mike 哥，我哋頭先睇咗3個咁有氣質嘅女性咧，都有個共同嘅特色喺度嘅，就係咩咧？就係佢哋喺唔同嘅年紀有唔同嘅形象，佢哋唔會去裝翻以前。喂，我當年似水流年好靚啊，我就做翻似水流年啦。你唔會見到，譬如我講我當年係金大班，你唔通叫阿姚慧姐姐今年做翻金大班咩？冇可能噶嘛，啱唔啱啊？你會見到佢哋都係做翻自己最自然當初嗰陣時自己嗰個年紀嘅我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學你話齋係一種自信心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完全同意，所以同大家講，永遠過去咗嘅係你嘅過去，永遠都係向前睇。你唔需要着翻以前嗰啲波波裙，你唔使着翻啲花花裙，最緊要覺得你活在嘅係現今嘅你咯。好，繼續啦，睇下啲咩性格嘅女神先啦。呢一位我哋而家仲見到佢嘅，佢就係夏文汐啦。今年咧就係66歲啊，又考下你啦。你睇過佢當年邊部最爆嘅電影先？一部都冇睇過，係啊嘛，你真係。但係唔知點解咁多人同我講，哇！點解你唔講夏文汐，你講係咪？原來佢喺當年喺香港係咁出名嘅喎，阿蕭姐，你介紹下啦。因為其實當時嗰啲全部都玉女咧，唔係長頭髮就係咩？你睇下佢呢個一把短頭髮，嗰個眼神咧鬼咁倔強，然後咧就你見到佢即係着衫都唔係咁咩噶嘛，唔會咁保守噶嘛，唔係咁傳統係啦。同埋佢其實佢第一部電影咧就係呢個叫做《烈火青春》啊，係84年。咁跟住82年《烈火青春》，84年咧就係《唐朝豪放女》。咁你睇下佢揀嘅電影都係比較大膽啲啦，有少少色情嘅成分啦。到後期呢一部叫《殺夫》咧，更加咧就係為佢打入咗呢個台灣嘅市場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佢一直以嚟電影嘅道路咧，佢都係比較大膽開放，同埋佢自己可能都係中意喺呢一個路線去行啊。咁後期佢嘅自己咧就結咗婚啦，就同先生移居咗去美國啦。咁啊近呢10年8年咧，佢又翻咗嚟香港，繼續咧就係拍下電視劇啊。甚至如果大家記得咧，應該係10年前佢亦都做過一部自己做女主角嘅電影叫《出軌的女人》。咁嗰部戲，我覺得佢都 keep 住咧，佢都係有嗰種好濃濃嘅女人味咧，都係繼續散發出嚟嘅。你自己點睇咧？
我見到最近佢有個喺個訪問裏邊，同佢個自己嘅親侄女一齊接受訪問，好好笑。佢同個侄女講話：係啊，當年阿姑姐嗰啲都好曳㗎，又反叛，又硬頸，佢認晒。所以其實我見到佢嗰啲舊嘅相嗰啲戲咧，其實佢真係好能夠令自己嗰啲叫做性格啊，佢揀戲嗰啲嘢都係我行我素。好有個性，所以呢一啲認為我睇翻呢啲佢嘅舊照嚟講，佢個性格係好明顯啊，唔係為咗要扮純情啊嚟即係攞觀眾嘅眼球。咁呢啲對我嚟講咧，亦都係一種性格女神嘅一種嚟㗎。你睇翻佢而家所謂嘅大膽喺今時今日，其實真係好小事。但喺當年嗰個年代咧，你就覺得哇好犀利。所以其實我覺得夏文汐姐姐係走喺時代嘅尖端嘅。OK，好錯。跟住我哋要介紹另一位性格女神咧，佢犀利咯，吳嘉麗啦。大家必定會記得咧，就係佢呢一把嘅頭髮啦，到而家都係永遠係長長攣攣咁樣樣。有冇覺得佢把頭髮唔啱啊？定係呢個係佢嘅 icon 都要咁做咧？咩哥？我覺得有啲我睇翻佢啲舊時嘅戲劇照咧，係好啱佢個髮型嘅喎，因為佢個自然佢個樣啊，同埋佢雙眼啊，即係同呢頭髮咧係好配合。不過我睇佢第一部戲咧，反而我都唔知原來佢係無線出身嘅，咁係訓練班，我都估唔到。我後尾睇第一部戲嗰陣時，已經係睇佢嗰個叫做《新不了情》。佢做喺廟街嘅一位唱表演嘅女士，哇！啲戲裏邊咧入型入格，完全冇嗰陣，唔係嗰陣風塵味，而係嗰種叫做叫有人生嘅歷練嗰種味道啦。佢做得真係好好咯。因為當年咧，其實佢81年咧就係 TVB 藝員訓練班啦，咁啊出道咧就。EYT 即係《歡樂今宵》裏邊嘅歡樂小姐啊，即係做啲遞禮物嗰啲嚟嘅。咁後來升咧咗咧就拍劇啦，但係都係做啲舞女啊、邪牌啊嗰啲小三嘅角色啦。到後期80年代尾拍咗一部叫《龍虎風雲》嘅電影咧，咁啊正式咧就打入咗呢個電影圈啦。咁到90年代咧，更加憑住《狼心如鐵》咧，就係攞到呢個最佳女主角獎。哇！犀利喎！你會見到佢係一步一步自己行出嚟，而更加犀利嘅咧，而家佢做埋導演。大家有冇記得佢拍咗部驚慄？哇！咁犀利㗎佢！係啊，有部叫做《有客到》啊，就係佢自己執導2015年嘅電影，自己執導自己演埋嘅。係啊，大家可以睇翻，都少少驚嘅。咁所以我會覺得阿嘉麗佢今時今日咧，即係慢慢每一步行嚟咧，我覺得佢自己係即係可能初出道嘅時候就覺得自己一個微不足道嘅角色啦。但係隨住佢自己嘅歷練啦，佢自己嘅即係學到嘅嘢，而家你會見到佢一步一步咧，佢好滿足喺自己嘅電影事業上邊咧有咁多咁好嘅成績咯。咁所以你見到佢依然係呢一把頭髮啦。雖然咧可能阿咪都話齋又係當年嗰個，但係你唔覺得佢呢個頭髮咧其實去到呢個年紀嘅女人都啱，因為係增添嗰個女人味。只不過嘉麗姐姐當年細個佢已經係其實佢嗰陣時係老積嘅，即係你睇翻佢個形象，而家就啱。可能細個嗰陣時呢個頭髮就覺得喂咁鬼老積嘅，應該你紮條辮噶嘛，啱唔啱啊？所以佢呢個反而係襟啲喎，嗰個形象。係啊，冇錯。咁所以呢一種亦都係叫做型格啦、性格啦，甚至有氣質嘅女星啦，對我嚟講啊。咁當然啦。長頭髮不止佢嘅，仲有佢啊！佢就係葉童姐姐，亦都係擁有一頭長攣髮。後生嘅年代，佢亦都係我覺得我哋介紹嘅所謂咧氣質姐姐，大家咧有一個共通點啊，就大家都唔係好理世俗嘅目光。係啊，冇錯，係自己中意做咩就做咩。當年葉童姐姐係模特兒出身啦。咁啊，你見到佢當年嘅衣着都好大膽嘅，即係我咁講，佢嗰陣時應該冇着胸圍，都即係都有好多，大家可以揾翻佢啲劇照。咁啊，擁有一個好好嘅身材之餘咧，其實你見到佢拍嘅電影咧，都係比較即係點講咧，唔係嗰啲一般玉女啊女主角嘅角色咯。你心目中係葉童係點啊？我最簡而俾佢 impress 到就係佢後尾去到中期，突然之間佢係反串做男生嗰個事業，我係估唔到嘅，因為一般嘅女士咧未必會肯放下自己把叫做長髮走去扮，係啦，冇錯。我呢度對我嚟講係覺得佢對自己好有信心，亦都睇得
呢個外形啊，即係自己嘅外形唔係咁緊張咯，反而係喺呢個嗰個演戲上邊啊，嗰度肯去挑戰自己呢樣嘢，我覺得係另外一種叫做有性格嘅女星嘅一種表現嚟㗎。呢一部咧係92年啦，咁當年就係葉童開始往內地發展拍嘅電視劇。當時呢部電視劇叫《新白娘子傳奇》啊，咁佢就係反串做許仙呢一個角色嘅。咁啊，女主角就係趙雅芝啦。咁啊，亦都因為呢一部嘅電視劇咧，令佢打響咗內地嘅名氣啦。到今時今日，你見到佢同芝芝姐兩個成日都結伴出席各樣嘅頒獎禮啊，或者電視節目，你就知道其實一部電視劇可以令到佢今時今日啊嚇，仲食緊呢條水。呢部劇對佢嚟講都係人生裏邊一個好重要嘅，真係犀利咯！我都話你係放低咗自己話要扮靚女一長頭髮咁樣嘅話，呢啲嘅性格咧，自己本身對自己嘅自信咧，一定要翻上下。如果唔係，你唔敢咁做嘅。嗱，睇翻當年咧，阿葉童姐姐咧，即係佢早期嗰啲樣咧，嗱呢啲長頭髮呢啲咧，其實嗰陣時佢就拍咗好多電影嘅，譬如佢得獎嘅《表錯七日情》啊，佢得獎嘅《婚姻物語》啊，都係以呢一種嘅形態咧，係去出現嘅。咁但係後期到佢知道啊，入到中年啦，佢咧真係願意放下晒啲頭髮，你睇下佢，你睇下佢不施脂粉剪晒頭髮，着一件大媽衫，因為點解係角色需要。冇錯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佢都係貼近去做翻自己。近年你見到佢一頭短髮，仲唔染髮添，係啊，冇錯啦。咁你覺得都係我哋心目中葉童過往一貫嘅佢嘅 style 啊？佢唔理你，總之我自己覺得我係 feel comfortable，我覺得我咁樣而家係最靚，佢就係做。咁你冇得話 no 嘅喎，即係可能你覺得白頭髮點解好似好乾咁？唔係喎，我覺得葉童姐姐我覺得佢係活得自在喎，人生裏邊。完全同意，因為點解你會發現佢冇僭建冇搞啲乜嘢？因為點解你仲認得到呢一個係葉童咯？因為由後生一路做到今時今日，呢條路話短唔短，話其實都唔係一段短嘅路嚟㗎。咁所以我哋見到佢而家嘅白髮，嗰啲人覺得好接受，因為呢個就係葉童啦。嗱，呢啲咪叫做有性格咯，啱唔啱 Sylvia？性格演員仲有一個要介紹嘅，佢就係記唔記得佢啊？黃小鳳啊，犀利啊佢！佢咧同葉童姐姐差唔多，佢64歲，葉童姐姐係63歲啦。當年嘅佢咧，其實佢都係 model 出身嘅，咁就83年咧就加入咗亞視，後來先至咧就係去拍電影啦。咁啊，大家當然最為人熟悉嘅咧就係《殭屍先生》裏邊做嗰隻女鬼啦。咁啊，被譽為咧就係影壇鬼后啊！係啊，我聽到呢個名嗰陣時，我都有少驚。係啊，同埋佢個樣都比較惡，把聲比較粗嘅。咁但係其實你喺芸芸嘅影壇裏邊咧，呢一類型嘅女演員咧又唔係咁多。咁所以咧嗰陣時佢拍電影咧都有好多機會嘅，因為唔係個角色。佢都其他女仔肯做噶嘛，所以我睇翻佢啲叫做資料搜集嗰陣時，我發覺佢個人嘅性格又一樣，因為佢自己本身係上海人，不過就喺香港嘅調景嶺長大，咁佢都話自己好細個已經入去呢個社會大學，所以佢個人嗰個對於嗰啲叫做人生閱歷咧係非常之即係叫做豐富噶。咁你見到佢講嘢嗰啲自信心啊，佢覺得自己中意啊唔中意啊，錯定唔錯啦。俾你感覺佢好自然噶，我係咁噶啦，所以呢樣嘢我係覺得好有嗰種自信心嘅女星咧，好能夠去喺，尤其是喺呢啲咁嘅俗稱話驚慄片啊，即係豪放啊、大膽戲裏邊啦，我相信佢當年呢啲戲咧，佢都贏晒噶啦 ，Sylvia 係咪？都有好多嘅掌聲俾佢嘅，咁後期咧佢就移居咗去美國啦，咁就過一啲平淡嘅生活啦。最近咧有人咧就見到佢嘅近照發放咗出嚟，呢張就應該係黃小虎嘅近照。你睇下佢都不施脂粉，好 fit 咁喺度做緊瑜伽或者係做一啲健身咁樣啦。你見到佢都對自己嘅體型管理啊，所有嘢佢都做得好，十分好，十分 fit 啊！我都話。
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咧，即係呢一班女星啦，縱使即係脫離咗呢個呢個五光十色嘅影圈啊、電視圈都好啦，佢哋對自己咧嗰個嘅即係唔係一定要係哇要微調啊乜乜乜，但係你見到佢哋都係好努力，譬如做下運動啊、生活定時啊、飲食啊各方面注意，其實佢哋都 keep 得相當之好。完全同意，因為我見到好多咧，你會發現我哋介紹啲性格女神啦，冇咁多水冇面啊，V 面啊，佔咗，因為我發覺佢哋對自己個信心好夠啊，咁自然既然自己個年紀去到一個即係呢個依家現今嘅年紀，佢哋好接受到自己現今嘅自己，反而佢哋係好集中喺叫做身體嗰啲叫健康啊。你見到阿葉童姐姐白髮咪白髮咯。阿黃小鳳而家肥咗少少，不過 you know what 仲 keep fit 嘅，即係呢所有都係 part of 佢自己嘅叫做人生嘅一種不同階段做唔同嘅嘢，呢樣嘢令我睇落嚟好舒服咯 ，Sylvia。跟住我哋睇下呢一位舒唔舒服先，佢就係哇當年靚到震嘅吳善年啊，嚟自台灣嘅呢女孩子。今時咧，佢已經係58歲㗎啦嚇，真係唔經過。但係大家必定會記得嘅咧，就係佢第一部電影入香港電影影壇嘅咧，就係呢一部《天若有情》啦。戲裏邊咧就飾演劉德華嘅女朋友啦。Michael有冇睇過呢部戲咧？我冇。不過我個呢個教練咧，Phoebe 話我一定要講佢，因為佢講咗，所以我做 research，咁先發現，哇！佢個樣真係同一般嘅女星係唔同嘅喎。咁我仲記住，我聽到一個 interview 咧，係阿劉德華親自講嘅。佢話當陣時阿杜琪峰係俾幾個嗰啲叫做當時嘅靚女俾佢揀做女配角、女主角嘅。但係阿劉德華覺得一見到阿吳善年嘅樣，覺得 this is it， 呢個就係。咁大家知道，跟住個結果就係大家有目共睹咯。係，不過大家唔知咧，其實吳善年咧最初咧就喺台灣咧就先係有一個女團嘅，即係出唱片。係嘛？係啊，跟住後係啊出女團。88年嘅時候出過隻唱片，跟住先至嚟香港拍電影，紅咗之後再返台灣，亦都繼續佢嘅歌唱事業。咁所以其實佢都係做過好多唔同嘅嘢啦。但係你會見到佢都有少少。小龍女嘅 feel 嘅，即係少少不食人間煙火啊！我又唔會同娛樂圈有好大嘅，即係好緊密嘅接觸啊！佢拍完戲佢就翻屋企啊！即係到而家你嘅感覺，你都會覺得佢係一個好似唔係屬於呢個世界，因為呢個好幾少少離地嘅一個女神嘅感覺嘅。咁所以咧，到佢而家結咗婚啦，離開咗娛樂圈啦，你都好少見到佢咧出席任何嘅活動。冇錯，唯一一播咧就係有人影到佢近照。咁雖然佢不施脂粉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個面色啊，所有嘢都係非常之紅潤嘅。同埋佢呢一種樣咧，即係好特別嘅，因為通常靚女就係眼大噶嘛，佢就係單眼皮嘅。咁但係我唔知呢種係咪叫觀眾緣咧？一直咧，我覺得好多朋友到而家咧，都好多嘅 fans 都好中意佢。係啊，因為佢嗰種叫做佢嘅靚嘅地方就係佢特別嘅地方，唔係因為佢係咪夠 V 面大眼，反而係夠咩？本身個人裏邊嘅性格。正如阿劉德華話喺《天若有情》最後尾嗰個有段戲係講佢着住婚紗去跑嗰個 highway 嗰度，其實當陣時係冇叫佢除鞋㗎，係佢自己除咗對鞋，跑到自己隻腳全部損晒、流晒血。即係佢個人係好有性格，係需要得投入呢個角色，所以我咪話阿吳善年嗰種感覺俾我，佢係完全係對自己嗰種無論啱錯都唔緊要㗎，最緊要呢個係我呢種感覺係好強烈咯。同埋都好掛住佢嘅演技啦，咁睇下將來有冇機會會出嚟客串一下，可能唯一一個可以說服到佢嘅會唔會係劉德華？有機會啊，你唔好話好拍檔啊嘛。跟住我哋壓軸嘅呢一位性格女神唔使啦，大家都會知啦，佢就係舒淇啦。近期嚟講咧，我哋覺得最有性格嘅就係佢啦。呢一種嘅氣質咧，就嚟自當年佢初出道嘅時候，
當時嘅15歲嘅舒淇咧，其實已經咧就相當啲反叛啦。咁就開始拍一啲成人雜誌啦、出寫真啦，甚至就第一部嚟香港拍嘅電影咧係一部3級片嚟嘅，叫《玉蒲團》咁樣。咁當時大家都會對佢呢個女孩子嘅感覺就係定咗型啦。咁就係直至咧就遇上爾冬陞拍咗呢個色情男女咧，就令佢嘅戲路咧就改變咗啦。咁亦都為佢帶嚟咗電影金像獎佢嘅第一個獎項，就係最佳新人同埋最佳女配角啊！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睇翻當年1996年嘅色情男女，我覺得嗰陣時啊，舒淇真係都做得幾得意，同埋佢把聲，我覺得係其中佢一個靚嘅元素之一嚟嘅，覺得。尤其是我記得我聽佢講廣東話真係好得意㗎，即係啲唔正嘅廣東話係好 capture 到你，因為其實好真實啊。咁所以其實我就未睇過佢戲，不過咧我都 follow 住佢嗰個叫做呢個影藝事業嘅變化，睇住阿舒淇由一個叫做你話比較反叛嘅女星，到一步一步咁樣轉變自己嘅戲路，每一部分我覺得佢都好用功，同埋佢冇刻意做一啲嘢，佢自己唔係咯。佢喺訪問每一次裏邊講出係啊，我唔中意啊，係啊，我知道啊，我想咁做，即係嗰種自我嘅性格咧。係都相當表露無遺㗎 Sylvia。係啊，同埋你會見到咧，其實佢亦都喺度不斷自我增值嘅。咁啊，到後期佢喺台灣拍咗《最好的時光》啦，就為帶嚟咗呢個金馬獎嘅影后啦。咁之後2008年咧，亦都開始咧參與好多唔同嘅國際嘅影展啦。第一次就做柏林嘅評審啦，跟住就做康城嘅評審啦。做埋威尼斯評審啦，最後而家亦都係奧斯卡嘅評審。佢係第3位亞洲女星，係4大滿貫，即係做晒咁多影展嘅評審。佢係繼鞏俐、張曼玉之後第3位亞洲女星做到，所以即係有目見到嘅。佢過去咁多年嘅努力咧，我會知道其實大家都睇到佢點樣由一個3級女星變為今時今日。當然啦，亦都係成為咗導演啦。我哋舊年見到佢拍嘅第一部執導導演《女孩》咧，亦都為佢帶嚟咗好多嘅獎項啦，包括就係香港電影金像獎嘅最佳新晉導演獎。咁你會見到佢由一個幕前去到而家幕後，嗰個成績都咁彪炳咧，佢嘅努力啦，同埋佢嘅人緣應該都唔錯。係冇錯，呢個就冇錯。好多人喺我認識佢都話呢個舒淇係非常之爽直嘅一位女士嚟㗎。中意佢話俾你知，所以我覺得呢啲先係叫做喺個圈裏邊能夠繼續屹立不倒嘅一種最基本嘅一種要求，唔好咁多即係俗稱話齋古靈精怪嘢咯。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我哋揀嘅呢個性格女神嘅一啲女星。咁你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我哋嘅選擇啊？喂，其實咧講到呢一方面咧，我會覺得仲有好多嘅，即係呢個娛樂圈裏邊，的確絕對唔係得呢9個嘅。如果大家心裏邊有你嘅氣質女神、性格女人神嘅話咧，不妨喺我哋嘅留言區話俾我哋聽，或者我哋同大家再做多一集啊！係啊，如果你哋中意嘅話，記住話俾我知。好多嗰啲 fans 撞到我話，咪哥，你好似冇出片喎，因為佢哋唔記得撳鐘仔啊。所以咧，唔該大家撳一撳個鐘仔。其實我哋啲片啊，每個禮拜都有㗎，所以你 make sure 啊，撳咗鐘仔咧，你就一條片都唔會錯過啦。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今次嘅節目，拜拜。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節目。如果你中意今集嘅節目嘅話，可以喺影片嘅下方撳一撳嗰個 Special Thanks 嘅掣，咁可以支持我哋啊。又或者可以透過以下方式繼續支持我哋，包括有 PayMe 啦，有 PayPal 同埋有轉數快。我哋會繼續努力做更多好嘅節目，答謝大家。下次見。大家亦可以重溫我哋 S&M On Live 多個精彩嘅節目，同埋介紹多啲朋友睇下我哋嘅節目，仲有我哋嘅 channel。多謝你哋啊！